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我今日咧會同大家咧講一個歌星。咁呢個歌星咧就係而家就係做緊一啲世界巡迴演唱嘅歌星。咁佢就係黃嘉怡啦。咁咧就係1994年啦，3月28號出世。咁就係白羊座超9日。嗱，輕輕講下啦。咁嘉怡咧就出生於咧都係一個運動世家嚟㗎。咁爸爸就係劍擊嘅教練啦。咁媽媽咧就係一個體操嘅運動員啦。咁所以咧嘉怡咧喺運動方面咧都係非常之出色㗎。咁亦都係攞過好多嘅獎項啦。咁佢亦都係香港劍擊嘅代表出賽嚟㗎。嗱，咁我哋再輕輕講下啦。咁佢咧就係2010年咧就係JYP 啦，咁個娛樂選拔咧就係入選咗㗎。咁跟住之後咧就俾公司咧就發掘咗啦。咁喺2011年咧，咁就係喺韓國咧就做練習生。咁2017年咧就成立咗個人嘅工作室啦。咁之後咧就世界巡迴啦。咁我睇到咧佢都係一個好勤力嘅年青人啦。咁所以我都好欣賞佢嘅。嗱，咁我哋再睇睇啦，喺2026年丙午晚年啦，咁佢嗰個流年會係點咧？嗱，核心嘅信息咧就係能量平穩嘅、認真、有思考、有溝通同埋容易都會接受一啲挑戰嘅。嗱，咁喺嘉怡裏面嚟講咧，喺2026年咧，其實佢嗰個發展啦，佢自己嗰個核心位咧，其實佢都已經係plan 好咗㗎啦。因為佢有思考性啊嘛，佢知道佢將會點樣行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比較駕輕就熟一啲嘅，因為佢都幾中意接受挑戰嘅呢一個人，係啦。咁再講啦。如果喺學生裏邊嚟講咧，佢就會係今年啦，佢會比較認真啦，喺佢個學業嗰方面同埋有準備，亦都有專注嘅，係啦，對自己有要求。即係假設就係一啲學生就係揭2頁揭3頁嘅書咁當溫習咗。但係咧就如果今年咧佢有呢個信息嘅話咧，佢就會係比以前係更加認真啦。更加佢會去用思考啦。佢會溫習得比以往係更加好㗎。咁所以咧今年嘅核心信息咧其實係非常之好㗎。喺嘉怡嚟講，咁我哋再睇下嘉怡嘅精神信息啦。咁精神信息咧，佢今年係開心啦、開朗啦，同埋佢都有幾天真嘅一面，或者係貪玩啲嘅一面啦。大家都知道啦，佢就好平民化㗎。咁佢咧就會去茶餐廳食下嘢啊，或者去同啲同事或者朋友咧就會係去打下邊爐啊。咁其實呢個咧都係佢自己真實嘅一面嚟㗎。所以我都覺得佢係好親民㗎，係啦。雖則佢嘅工作多啦，同埋都係一個當巨星咁樣樣啦。咁但係佢都係好親民呢個歌星，係啦，呢個男仔。再講佢今年個工作層面啦。嗱，咁跟嘉怡今年嘅工作層面咧就會係穩定嘅，係啦。佢會有能量嘅。亦都有成就，係啦。即係呢個成就咧，但係事業嘅成就咧係慢嘅，係啦。會環境成熟得嚟咧係會慢嘅，係啦，即係唔係好快脆就會有成果嗰種。誒、加上容易得到貴人嘅幫助啦，佢今年係啦。但係咧就切忌太急，係啦，我哋要緩慢，係啦，慢慢咧就會有佢自己嗰個收成㗎啦。咁如果講做生意嘅經商嘅咧，其實咧就已經係步入呢個軌跡㗎啦。加上佢自己亦都有目標啦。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急，係啦，因為你曾經有付出過咧，係會有收成。不過呢個收成咧係慢嘅，係啦。譬如你有一啲target set 咗嘅，咁喺年頭，可能喺年尾即係呢個 target 就會，即係嗰個 target 就會翻嚟，或者會更加好嘅，係啦。但係就係慢嘅，係啦。呢個信息係俾大家知道係慢嘅，唔可以太急。咁所以喺嘉怡裏邊咧，佢今年嗰個事業咧係都係啦，都係緩慢啲嘅。即係如果佢想有一啲急嘅發展或者係點樣樣都好啦嘅收成，都係要等嘅，係唔可以一開始就要有一啲更加好嘅收穫咯，係啦。呢啲都全部都係會比較慢啲嘅。再講啦，
佢嗰個財運其實相當之唔錯嘅，嘉怡已經係有提升嘅跡象嘅係。嗱，如果投機咧，亦都有一啲成果嘅，但切忌咧就太投資太大啦，係啦，咁佢可以自己去衡量下啦呢一樣嘢。咁若然係做生意嘅，係啦，做生意啦，其實已經係好穩健㗎啦，信息已經帶俾我哋，係啦，咁過去付出咗咧，咁亦都會得到成果嘅，不過都係會係慢啲咯，係啦，慢啲咯。咁好啦，再講啦。咁嘉怡咧今年咧肖鼠人咧就不利於佢嘅，係啦，咁佢自己譬如想得到一啲一啲貴人幫助啦，咁最好就係可以揀其他嘅生肖啦。咁肖鼠人咧就要避免一啲啦。咁再講啦，西方咧係有利於佢嘅發展嘅，咁佢呢度咧可以自己再參考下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先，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講其他。拜拜。